哦，好啊，唔該你。好，唔該晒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林太。而家呢，首先呢，我就將兩個角嘅陳皮呢洗乾淨表面嘅灰塵啦，然之後呢就浸水，浸到佢軟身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刮瓤噶啦。浸咗嘅水呢，我哋要翻嘅喎，一陣間呢就放埋落個煲度一齊煲嘅。而陳皮呢，就有利氣健脾、燥濕化痰嘅功效嘅。再落嚟呢，我就攞3粒嘅乾瑤柱洗乾淨表面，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噶啦。乾瑤柱就有滋陰補腎嘅功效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冇浸水嘅，因為我哋煲湯都需要時間，所以呢就唔浸都冇問題嘅。你哋如果想浸呢，都可以嘅，隨你哋。跟住再落嚟呢，呢3粒呢就係無花果啦。呢3粒無花果係乾嘅，曬乾晒㗎啦已經。咁洗乾淨表面啦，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嘅。無花果嘅功效就可以促進到腸胃消化啦，另外又有改善到血管同埋心臟嘅健康啦，仲同埋幫助到控制到血糖嘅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到製時實啦，我呢就會將佢浸佢1個鐘頭啦，然之後呢就洗乾淨就可以煲噶啦。因為呢製時實通常呢都會經過硫磺加工嘅，所以煲之前呢最好就浸佢1個鐘頭先啦，然之後再洗乾淨就可以煲噶啦。咁而製時實嘅功效就有補脾去濕啦、益腎固精、滋養強身等。再轉過嚟畫面呢，我就將啲銀杏即係白果啦，攞啲好熱嘅熱水浸住佢先，跟住呢就逐粒逐粒攞出嚟。咁你浸咗嘅熱水嘅白果呢，就會易搣好多噶啦，嗰個皮。咁搣乾淨咗啲皮之後呢，就要再搣開中間嘅喎，咁就有一條芯喺度嘅。呢個芯呢，一定要搣走佢啊，因為有毒性㗎。而白果呢，就具有溫肺益氣啦、定喘止嗽呢啲功效嘅。嗱，而家畫面上高呢，我就搣咗一條芯出嚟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呢條芯一定要搣走佢啊！好啦，再轉過嚟畫面呢，呢啲係百合，咁呢，我頭先呢就浸咗佢幾分鐘噶啦，咁之後而家呢，就可以洗乾淨表面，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噶啦。如果呢，你哋見到啲百合表面呢，有啲黑色一點點啊嗰啲嘢呢，就睇下刮唔刮得到啦。如果刮到就刮啦，通常我都會盡量都刮走佢㗎。咁呢，百合嘅功效啦，佢呢就有潤肺止咳啦、清心安神呢啲功效嘅，可以用來保養呼吸系統啦。治療肺熱型嘅咳嗽啦、肺癆咳血、虛煩驚悸、失眠多夢嘅人，百合都係一個好食療、好食材嚟㗎。畫面再轉過嚟呢，就到今次嘅主角鷓鴣啦。今次我係選用鷓鴣嚟煲嘅。原來鷓鴣嘅肉呢，營養價值好高㗎喎。為高蛋白質啦、低脂肪、容易消化吸收嘅食物嚟嘅，有補腎啦、利五臟、益心神、補脾開胃、除痰定喘嘅功效㗎。最適合呢餵緊母乳嘅媽媽同埋小朋友嘅食用㗎喎，但係身體有內熱或低血壓者嘅人士呢，就要少食啦。一般呢都冇禁忌嘅。洗鷓鴣呢同洗雞都係一樣噶啦，將佢入邊嗰啲內臟呢唔好愛，清除咗佢，
就好似而家畫面上高呢啲啦，呢啲同埋啲血塊啦，都係啦，清除咗佢，同埋個喉嗰度呢，嗰個頸嗰個位嗰度呢，有條喉嘅，掹咗佢啦。大致上呢，同洗雞都係一樣噶啦。咁我呢都會唔愛嗰個頭啦，同嗰個頸嗰個位置呢，我剪咗佢都唔愛噶啦。同埋嗰個腳啊，嗰兩隻腳呢，我都唔愛嘅，都你哋可以要埋嘅嗰兩隻腳，但係我覺得太細隻，好核突，我唔愛啦。咁呢，我就洗乾淨咗之後呢，就係擺埋一邊啦。一陣間呢，最尾我飛咗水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埋一齊煲噶啦。畫面再轉過嚟，最後呢，就係到紅蘿蔔同埋鮮淮山咯喎。紅蘿蔔都係啦，用有泥嘅紅蘿蔔煲出嚟嘅湯呢，就會甜過冇泥嘅紅蘿蔔嘅。咁都係啦，洗乾淨之後刨皮，跟住就切你想要嘅大細啦。有營養師表示呢，紅蘿蔔富含維生素 B1、B2、C、D、E、K 同埋葉酸嘅，仲有鈣質、胡蘿蔔素、食物纖維等有益人體嘅成分。多食紅蘿蔔呢，不但可以提高到人體嘅免疫力，而且可以改善到眼睛嘅疲勞、貧血等呢啲現象嘅喎。最值得一提呢，就係紅蘿蔔仲具平衡血壓啦，幫助血液循環、淨化血液、促進新陳代謝、強化肝臟嘅機能，同埋清理腸胃嘅功用嘅，係天然嘅綜合維他命丸嚟㗎。而家畫面呢，我就切緊啲淮山啦。咁今次我係用鮮淮山嘅。咁我知道呢，有啲人呢係對鮮淮山嗰啲液呢敏感㗎，咁就可以好似我咁啦，戴住個膠手套啦，就唔好接觸到嗰啲鮮淮山嗰啲分泌啦，咁就唔會敏感㗎啦。如果你哋唔想用鮮淮山嘅，都可以用乾品嘅淮山嚟煲，都冇問題嘅。咁淮山嘅功效啦，咁佢具有益氣養陰啦、補脾肺腎、固精子帶、脫敏同埋降血糖嘅功效嘅。而家畫面上高呢，我就將隻鷓鴣呢飛水啦。咁呢，而家都見到啦，有啲泡泡呢已經浮緊出嚟嘅啦。咁呢，我為免一陣間熄火嘅時候呢，啲雜汁呢走翻入嘅鷓鴣度呢，我通常我都會畢走咗先嘅。跟住之後呢，就可以熄火洗乾淨咗隻鷓鴣噶啦。好啦，所有材料搞掂晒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放入個煲度噶啦。落埋啲陳皮嘅水落去啦，之後就可以加啲水噶啦。同往時一樣啦，大火煲滾咗之後呢 keep 住唔好熄細火，煲佢13分鐘先。呢13分鐘係逼佢啲味出嚟嘅，好重要㗎。咁都係啦，期間見到啲泡泡就潷起咗佢先啦。呢啲係冇用嘅雜質嚟嘅。如果連埋呢啲雜質一齊煲呢，煲出嚟嘅湯就會有陣味㗎啦，有啲唔好嘅味道㗎啦。咁大家記住咯喎。呢個湯水呢，總共係煲個半鐘頭嘅。咁我煲完13分鐘大火之後呢，就可以轉細火煲埋其餘嘅時間㗎啦。到最尾嗰15分鐘呢，就都係啦，開翻個大火，加翻啲杞子落去啦。杞子係最尾嗰15分鐘先落嘅。好啦，而家煲剩15分鐘咯喎，咁我就打開個蓋，落埋杞子落個煲度啦。開翻個大火啦，佢再滾翻起嘅時候就可以轉翻細火噶啦。咁就冚翻埋個蓋，煲翻去剩餘嘅分鐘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好啦，煲完啦。
唔記得落鹽得，而家我落一落鹽先下。係咪覺得好似好細煲啊？咁因為呢個呢係1、2人份量嚟噶嘛，其實夠飲噶啦，我兩公婆。好啦，睇下啲色幾靚，見唔見到啊？好濃啊，係嘛？好香添啊！咁我而家滗出嚟啦，熄火。噔噔，好正啊！煲湯好濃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啲色水啊，唔知會唔會反乾啊？啲色好靚啊，好肉好濃啊，睇得到啲湯。因為呢，我今次係1、2人份量嚟嘅，咁所以呢就唔係煲好大煲，所以啲份量呢，食材嘅份量呢都係冇之前咁多㗎。咁如果你哋屋企多人嘅話，咁你咪將啲食材加啲落去咯，加譬如你4、5個人嘅，咁你咪將我嗰個份量加1倍上去咯。係啊，等我試味先，唔講咁多住。哇！冇得頂啊！哇，飲完落去咧，真係舒服好多噶，個人都。如果中意飲湯嘅朋友咧，真係一定要煲啊！呢個湯水好滋潤啊，滋潤得嚟咧，飲完落去之後咧，都舒服好多啊！因為呢個湯有化痰止咳嘅功效啦，又有健脾養胃嘅功效啦，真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訂閱林太家事與白貓呢個頻道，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，咁就唔會錯過我每一條嘅新片噶啦。仲有希望大家咧睇片之餘，記得睇埋廣告啊！唔講咁多啦，講到呢度為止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